大家好，今日我要講嘅 topic 係魚嘅活動同埋浮力。首先，我想大家諗下，平時人嘅活動特性係點？我哋每日返工返學喺公園散步，其實係咪都好似係貼地而行咁呢？其實呢，我哋人作為陸地生物，咁我哋90%嘅活動咧都會喺地面度水平位移，即係行前行後行左行右。咁可能剩翻嘅1成咧，就可能係平時同學仔打波、跳高、射籃。但係咧，我哋平時主要嘅都係喺地面度平移嘅啫。咁相反咧，魚咧就喺呢個水入邊生存啦。咁魚咧，佢除咗會前後左右咁喐動之外咧，佢都會上下咁浮動嘅喎。呢樣嘢咧就係人同魚其中一個好大嘅差距啦。魚咧就有呢個浮力嘅機制。大家其實有冇諗過點解一條魚會懸浮喺水入邊嘅？喺解答呢條問題之前，我哋需要知道點解一件物件會懸浮喺水入邊先。咁我想問同學一條問題先：點解一樣嘢會浮或者沉嘅？俾5秒鐘大家時間諗下。有啲同學可能就會講，因為嗰件物件好重咯，所以就會沉啦。就好似一粒鐵波咁，因為好重，咁所以佢就會沉。咁相反而言，一樣嘢好輕，咁所以就唔會沉咯。咁大家覺得呢個說法究竟係啱唔啱呢？又俾5秒鐘大家諗下。咁其實呢位同學嘅說法呢，就啱一半唔啱一半啦。因為佢只係單單用咗重量去衡量一件物件沉定係唔沉，而其實去衡量一樣嘢喺水入邊沉定係唔沉呢，係取決於嗰件嘢嘅密度，即係 density。而當物體嘅密度咧低於液體嘅密度咧，就會浮起；而當兩者係相若嘅話，就會懸浮喺水入邊。而當物體嘅密度咧大於液體嘅話咧，嗰件物體就會下沉啦。咁我哋好快咁重溫一下密度 density 究竟係點計先啦。大家可能會喺初中數學或者 physics 堂都會學過。咁密度嘅公式就係質量 mass 除以體積 volume。上面嘅分子 mass 質量咧就可以直接量度嘅，即係大家可以上磅上秤去度幾重啦。咁單位咧可以係 G 啊、kg 或者 T 即係噸啦。咁就好多單位都得嘅。而下面嘅分母咧就係 volume 體積。咁相信體積咧，大家小學都應該學過噶啦。咁大家可以睇下呢個表，咁就顯示咗唔同形狀嘅 volume 體積嘅公式啦。就好似長方形咁，就係長乘闊乘高。咁 volume 嘅體積嘅單位咧，咁應該就係 cm cube 或者係 m cube。有咗上面嘅密度知識之後咧，咁其實我哋就解釋到點解一啲好細條嘅魚咧都唔會一直咁浮喺個水面度。咁水嘅密度咧大約就係1 gram per cm cube 啦。咁海水咧就可能會多啲雜質啦，咁可能就會多0點幾嘅密度啦。我哋用一條小丑魚 Nemo 做例子啦，咁可能一條小丑魚嘅 mass 質量咁大概都係100 gram 度，咁就好輕嘅。因為小丑魚喺魚入面都算細條啦，咁佢嘅體積咧即係長闊高咁樣乘啦，大概咁可能都係差唔多100 cm cube 咁樣嘅啫。咁你見到其實佢分子同分母嘅數字都非常之相似啦。咁當佢哋互除嘅時候咧，咁就會個數字就可能係非常接近1啦，可能0.9幾。咁水嘅密度係1啊嘛，咁當佢哋兩個嘅密度都非常之相似嘅時候，咁物體咧就會懸浮喺水入邊啦。咁我哋再用一個細鐵球去做例子啦。咁可能佢稱出嚟嘅 mass 都幾大，可能係1至2 kg 啦。但係佢嘅 volume 體積係非常之細粒嘅。咁當佢嘅分子咧係非常大，但係分母咧係非常之細嘅情況下咧，咁除出嚟嘅數咧就會好大啦。咁就係佢嘅 density 就會變得好大啦。咁當佢嘅密度咧大於水嘅時候咧，咁嗰件物體咧就會下沉啦。咁我哋去返一開頭嘅問題，點解一條魚可以浮游喺水入邊嘅？
第一個答案就係我哋啱啱講到嘅密度 density 啦，就係因為魚同埋水嘅密度係非常之相近，咁所以魚就可以浮游喺水入邊啦。但其實魚仲有另一個器官可以幫助佢調節浮力嘅，咁呢樣嘢咧就係叫做魚標啦。魚標嘅英文名叫 swimming bladder， 咁佢咧就係一個氣囊狀嘅器官。大家可以睇下右邊嗰兩幅圖，咁我圈住咧就係魚嘅魚標啦。咁佢咧就好似一個白色嘅氣球咁樣去幫助魚去調節佢嘅浮力。咁通常咧硬骨魚先會有魚標呢個器官嘅。而軟骨魚咧就好似鯊魚咁樣咧，係冇魚標嘅。咁佢哋係靠住其他嘅方法去調節呢個浮力。咁究竟魚標係點樣運作嘅呢？我哋睇下呢條片先。Their body. It's called a swim bladder. A swim bladder is like an internal balloon that helps fish stay at a specific depth without having to expend too much energy. Here's how it works.A swim bladder expands as it's filled with gas, which increases the fish's buoyancy and causes it to float upward. When the swim bladder deflates, the fish becomes less buoyant and it sinks. 大家咧都可以從呢條片睇到魚標係通過充氣同排氣去控制魚嘅密度。咁我哋咧又攞翻密度嗰條公式出嚟啦。咁當魚標充氣嘅時候，咁魚嘅體積咪上升咯。咁 mass 係唔變嘅喎，咁即係分母大咗啦。咁除翻出嚟個數咧，就係個 density 密度就會下降。咁 density 下降嘅時候咧，咁條魚咧就會向上升啦。咁相反嘅時候，魚標排氣，即係魚嘅 volume 體積下降，咁即係分母細咗，咁除出嚟嘅數會大咗，即係 density 會大咗。咁當密度大咗嘅時候，咁條魚咪會下沉咯。咁冇魚標嘅魚會點算呢？咁我哋啱啱就講咗一啲硬骨魚先會有魚標噶嘛。咁軟骨魚係冇魚標嘅。咁究竟佢哋會用啲咩方法去調節佢哋嘅浮力呢？我哋就用鯊魚去做例子啦。其中一個鯊魚會用到嘅浮力策略就係運用佢嘅肝臟去保持浮力啦。咁鯊魚咧就擁有咗一個好大嘅肝臟啦，咁大概咧就佔佢哋嘅體重嘅20%至30%。咁我哋人類咧其實只係會佔咗2至3%嘅啫。咁鯊魚咧係有人嘅10倍之多嘅。咁佢都係脊椎動物入邊比例最大嘅肝臟之一啦。而佢哋肝臟入邊咧就有啲成分叫角鯊烯，呢啲咧都係一啲好低密度嘅脂肪類物質啦。咁大概係得0.86 gram per cm 嘅密度啦，咁遠遠係低過海水嘅密度嘅。而角鯊烯喺肝臟嘅含量都非常之高啦，咁高達80%嘅，咁就可以抵擋鯊魚嘅肌肉同骨骼嘅高密度啦，咁從而幫助到鯊魚去保持呢個浮力。總括而言，我哋回答返我哋一開頭問大家嗰條問題先。點解魚會懸浮喺水入邊呢？第一就係因為佢嘅密度，咁魚嘅密度咧就好類近於水啦，咁所以咧佢就會懸浮喺水入邊啦。第二就係魚標啦，咁有啲有骨魚係有魚標嘅，咁佢就可以透過充氣同排氣去控制水嘅密度啦，從而可以做到上升同埋下沉嘅。而一啲冇魚標嘅無骨魚，就例如鯊魚咁，佢哋咧就會用另外一啲方式去維持佢哋嘅浮力，就例如用佢哋巨大嘅肝臟去保持呢個浮力。今條片就去到呢度啦，多謝大家收睇，拜拜。